今次占星講流年內容特別豐富，會分兩段片講。2月26日水星開始響雙魚座逆行，平時我唔會特別講到水逆噶，因為每年都有3至4次水星逆行。如果你次次都感受到水逆嘅影響，咁唔係因為水逆，可能係你比較高敏，建議做多啲靜觀或者 meditation 幫助穩定身心。講返今次水逆喺雙魚座，時段係2月26日到3月21日，但其實水星由2月7號到4月15號都喺雙魚座，超過2個月咁耐啊！對上一次水星停留喺雙魚座咁耐呢，已經係2019同埋2020嘅年頭啦。大家諗返呢2年世界發生咩事，就會明白水星喺雙魚座有幾特別啦。理論上，理性嘅水星唔中意停留喺變幻無窮嘅雙魚座，加上今次群星陪水星一齊喺雙魚座，會呈現兩極化嘅現象。超多嘅水元素容易出現睇唔清，造成差錯腳、誤會、模棱兩可、真假難分、情緒不穩，甚至意氣用事嘅問題。詐騙、電騙、花言巧語變得層出不窮。最好每個決定都停一停，諗一諗，避免太快做嘅決定造成傷害。水星逆行都唔一定全部壞事，有時水逆會推動事情變化嘅可能。更幸運係帶有貴人能量嘅金星呢，嚟緊幾日會會合水星，原本解決唔到嘅事可能會有新轉機。冇商量餘地嘅 project 突然有人穿針引線，甚至唔見咗嘅物品能失而復得。所以水逆唔一定係壞事，雙魚座嘅水星有時仲會俾到我哋海量嘅靈感同啟發性。我哋只要多啲冷靜觀察，保持理性，一齊做個雙魚座嘅智者啊！